阿李 Sir 你咁樣講，令我諗起另外一個更加傳奇嘅球員，但係又好可惜太早成名嗰個叫佐治貝斯啦。呢個又係佢唔夠30歲已經退休壞嘅。孩子。我記得佢7幾年嚟香港嗰時候，我都有同佢見過啊，傾過。其實佢本身即係佢唔係一個即係好差嘅人嚟嘅，不過可能一個冇咩嘢家庭教育唔係話咁高啊，即係佢淨係好開心，淨係開心諗住，咁變咗有啲嘢佢唔諗到其他嘢啊。但係其實佢踢波佢係好100%投入，但只不過響其餘嘅時間咧管理得唔好咯。